大家好啊！今日係5月16星期二，咁啊，亦都去到5月份嘅中旬。咁啊，市況咧就有少少高台嘅反覆㗎，但係要睇睇喎。恆指今早咧先行高開42點，去到25,413點嘅。咁即係話咧，再創咗今個月嘅高位，而令到咧由5號嘅低位24,358點計咧。今個月個波幅喺半個月內已經有1055點啦。如果講波幅咧，呢個波幅唔算細㗎，但係問題而家都仲係月中啫嘛，仲有好多個交易天。到底個指數能唔能夠進一步向上下咧？要睇兩個因素。第一，騰訊聽日公佈業績，股價嘅表現係點先？講真啦，呢個起步點179蚊，去到近期嘅高位261咧，其實咧已經係升咗咧80幾蚊㗎啦。如果講升幅嚟講咧，累積落嚟已經唔細㗎啦。會唔會係公佈業績之後咧，高台會有少少整固啊消化咧？咁啊，其實聽日就已經知道㗎啦。因為騰訊恆指成分裏邊佔10% 嘅比重，其實有一定嘅影響性嘅嚇。如果佢反覆嘅話，咁但係我哋都要睇睇匯控啦。今日最高去到69.1多啲咁多啦，即係話咧試緊上次個高位穿唔穿70蚊，其實好關鍵。匯控一樣係佔恆指成分10% 嘅比重，如果一隻升一隻跌，拉拉鋸鋸係打和嘅啫。咁點咧？咁睇中移動啦。其實以86蚊左緊嘅水平，相對成個大市嚟講，中移動都仲係有少少落後嘅感覺。如果一啲指數相關嘅大戶想將個指數作進一步推升咧，我諗咧就中移動會係一隻黑馬咯。第一個阻力梗係688啦。過得到抽浸上去91蚊嘅話咧，你嘅指數咧其實會進一步推升嘅。咁啊，當然之仲有中行、工行同建行啦，恆指成分裏邊一樣係佔緊16.54%。大家覺唔覺得？我講嚟講去都係成分股，冇辦法啦，因為成個市直到而家呢分鐘，成分股仍然都仲係當道嘅。撇除咗恆指成分股嚟講，你睇其他股份好多就有波幅冇升幅，有反彈冇大升，升少少就翻轉頭啦。咁啊，屬於整固反覆等變嘅格局，因為去到25,300呢個平台，25,400都見過，其實個市成交咧仍然都仲有一半嘅啫。咁啊，700啊800億咁樣，唔算特別少，但係絕對唔算係多。如果你喺21,000上22,200咧，咁就啱數。但係而家25,000幾，我覺得絕對唔啱數㗎啊！指數咧其實咧仍然有個上望嘅空間，因為一早已經講咗啦。由個指數突破咗24,500點再向上行咧，目標係會直指2015年7月24號高位25,634。距離而家呢個咁嘅指數咧係爭200-300點啫嘛。其實到與唔到根本上唔重要㗎啦。問題就係，喂，成個藍籌一路咁樣升法，非指數成分股全部都原地踏步，到底個市幾時先至會擺脱呢個咁嘅狀況咧？呢個先至係關鍵啊！冇入到市嘅升幾多都唔關你事，或者咧認為個市冇得再升嘅，揸啲 put 啊、sell 啲 call 啊、沽啲期指啊、買啲紅證都仲要輸添。對佢哋嚟講，5月份係真係比較窮嘅。如果真係做咗淡倉啊，好啦，順帶一提啦，今日頭條咧已經係埋咗一個廣告，係講緊我6月24號帶團上去中山。咁其實咧，呢個團咧，我諗就輕輕鬆鬆啦。一方面去玩啊，去食啊，我同埋我自己開下講座啦。因為10年冇搞啦，其實我都想同啲 fans 大家聚下舊啊，傾下偈。大家有興趣嘅，不妨留意下啦。永安嘅電話係29288882，不妨咧係大家睇下有冇時間上去行一行啊。團費好平嘅咋嚇，唔會收貴。OK，今日講到呢度。